發達啦，發達啦！我未曾試過問人哋阿婆要咁多嘢㗎，你真係好人。阿婆有冇種菜啊？好啊，我自己種去市場買啊。大搞晒吓！阿婆有冇種菜啊？我想問你攞啲菜食啊！阿婆，你好啊，自己有冇種菜啊？可唔可以俾啲菜我食啊？呢度番薯呢有一個。但係我唔俾錢㗎喎，俾唔俾都得啊？係咪啊？係啊，又俾我佢係哥哥嚟嘅，咁所以食好餐飯啫。哇！你晒啲花生啊？食餐飯。哦，啲花生都係你種㗎？係啊，你中意食咩就食瓜就食咩。俾乜嘢我就食乜嘢。有冇淋料㗎？冇啊冇啊。應該淋啲料。哦，淋啲料就好人。淋都唔係你咁淋啊，梗好耐啊。阿婆好大方喎，咁多啊？唔多㗎，我摘晒俾你㗎。唔係啊嘛，集晒俾我。阿婆今年幾歲啊？ 89。你89歲啊？我睇你個樣應該係79，未夠80。唔係啊，他真的是全部嫁給我喎。哦，好好好。你兩個老人家喺屋企住啊？你做咩啊？唔使太多啊吓，睇你個樣，今年89歲，個身體仲好硬朗喎。唉，你叫我哥哥，過完咗之後，我哋今晚去踢波。踢波啊？係啊，你做守門員。呢度有波請我去睇。夠咯，阿婆你咁大方㗎？呢度條菜啫。哦，呢啲都係你㗎？係啊，呢條瓜俾我啊？唔係啊嘛？睇咩啊？哎呀唔好，哎呀唔好啊！哎呀，就唔怕就吃。我冇錢俾你㗎喎，阿婆。唔使錢㗎。死咯！發達啦，發達啦！我未曾試過問人哋阿婆要咁多嘢㗎，你真係好人。哇！這仙人掌，你種㗎？種咗幾多年啦？都係有成10年咯。你見過沒有？他自己種了10年啦，厲害！哎呀，等我。哦喲，哇！你咁大膽㗎？你後生嗰陣時肯定好調皮㗎啦。哥哥過膠袋嚇。啊，這個鄉村的人的氣息比城市的高級好多，特別有人情味。耶，阿公好，啊，出嚟唞涼啊！阿公都係89歲啊？90歲啊？哇，又有水飲啊！阿公，你以前係做咩工作㗎？當兵㗎，怪唔之得你哋兩個咁好啊！哇，阿婆，哇，你仲老啲等，多謝啊！當咩兵㗎？結咗婚翻嚟生個仔，嗰啲仔又參軍。哎呦，犀利喎！咁個孫呢？佢4川。佢哋平時過年翻唔翻嚟㗎？哇！煮飯邊個煮啊？你？我煮咯。你煮俾佢食？係啊。啲花生又係你自己種嘅？係啊。我走啦。有時間。我有時間再嚟。多謝你啲菜，阿婆。拜拜，阿公。拜拜。既然阿婆這麼好心的話，我們也給她準備了驚喜。阿婆，阿公，去咗做嘢？攞啲嘢唔好攞啲。妖！阿婆佢送咗啲菜俾我啊嘛。哎呀，我同你講緊呢啲係叫做禮尚往來，唔值錢嘅。同我攞嗰張椅出嚟。哦，好，食咗飯未啊？未啊，等我煮飯。佢又出去做嘢，好生猛喎佢。我想問下你去過最遠嘅地方喺邊度啊？海南島。哦，當其時喺嗰度當兵啊，年紀大啦，可能有啲嘢舊時嗰啲嘢係唔記得啦。我睇你個樣都幾精神下㗎。嗰個嘢唔好得，即係冇得睇個世界咁啊！咁依家老咗嘛，你後生嗰陣時都好生猛㗎。即係睇個世界係咁樣。係咯。你喺屋冇乜意思。係啊。即係我後生嘅時候，周圍揾啲兄弟。如果人生可以重新嚟過嘅，你最想做啲乜嘢啊？做啲對人有益嘅事啊！重新做人就係咁嘅嘢。當咗幾多年兵啊？11年、10年。咁你從10幾歲就開始當啦，當細佬啊！你入啲菜喺度。坐咗啦，我帶咗啲禮物過嚟。喂，走，我們翻嚟咩？我翻去啦，咁樣啊，俾2個利是你，一個俾你㗎，身體健康，萬事成願，呢個俾阿婆㗎。依家仲咁唔好啊，好事成雙啊！我都唔好。冇事㗎，唔使，你坐，你慢慢坐，拜拜嚇。